嚇？佢驚我俾毒蛇有親咗要使錢啊，可能啊，佢就話佢冇錢嘛。哦，佢咁你話佢肥走唔喐嘅？係啊，佢呢次就走得快喎，佢就咁上下佢走漏咗咯。咁點算啊？後尾咧，我朋友嘅阿媽咧就知道我俾蛇咬親咗，想幫我吸嗰啲毒血出來啊。呢個同學，你個朋友嘅，你朋友嘅阿媽。嗯。我就話俾佢知，嗰啲唔係毒蛇嘅，唔使吸血出嚟嘅，冇事嘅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！嗰啲人咧喺嗰度打字，搞到我咧，我喺度笑，我唔係笑你嘅。嗰啲人啊，我飲啖水先，對唔住啊。唔好嘅。我飲啖水啊。我飲個靈芝雙黃水啊。咁點算啊？咁後尾咧，我朋友嘅阿媽就同我一齊翻到我朋友嗰度食飯啦。食飯之後咧，其實我想講嘅就係我中意咗我朋友嘅媽媽。你哋搞笑㗎係咪啊？係啊，佢係80年嘅話，比我大10年。你係咪搞笑㗎？因為我同事嘅爸爸咧，好早就過咗身㗎啦，佢媽媽一直都未改嫁。我係認真嘅，真係我認真嘅。佢媽媽一直都唔係改嫁，因為我覺得佢媽媽咧係一個好溫柔、好善良、人品又好嘅人。我從來都未試過對一個女人咁動心過嘅。咁問題係你已經係乜嘢㗎咯喎？問題係你已經係佢堂姐嘅人嚟㗎咯喎。咁如果你咁樣去做嘅話，會天打雷劈㗎喎。但係我對佢堂姐一啲感覺都冇啊！我對佢阿媽真係認真嘅。你不如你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嗰啲阿姨嘅意見啦，好唔好啊？直播間嗰啲人啦嚇。你問下有冇人連上嚟我沙爹，我笑到我呢個楚楚話放了他，我嫁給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好唔好啊？有冇人連咪連上嚟噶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冇意見啊。對於呢個哥哥啊，我對佢個堂姐咩都冇做過，但係我真係中意佢個媽媽嘅。佢媽媽80年，即係44歲噶咯喎。就係比我大90年嘅喎，你屬馬嘅，你34歲噶咯喎。係啊，比我大10年嘛。我聽聽呢個朋友仔係點樣嘅？喂，你個邊個嚟㗎？唔出聲嘅，我睇下呢個。喂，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講啊。係我啊？係啊，講啊。你有回音啊，姐姐？你有回音啊？你講啊。你開咩音啊？喂，我唔講，你講我先嘅。喂，你講啊，你兩個姐姐。喂，原來我唔敢講。講啊，姐姐啊，你係咪中意個哥哥啊？你想笑死我咩？你做乜鬼啊？你兩隻嘢，你係咪識㗎嗰個後生仔？究竟？喂，講唔出嚟。講啊！你係咪識㗎？其實你兩個。咁啦，我點答都答唔得嘅。喂，我唔識。你到底識唔識㗎？喂，咦鬼啊！佢哋兩個，下邊個邊個嚟㗎？喂，下邊個邊個嚟㗎？喂，係，你聽唔聽到？聽到啊！哦，好嘅。佢呢個啊，佢呢個案例幾搞笑嗬。我哋唔好笑啊！等我啱先俾人懟到我半死啊！話我笑。喂，匿名嗰個係咪你啊？個哥哥？係我匿名係我。唔係，個哥哥唔喺度嘅。係啊，喺度。哦，喺度啊，講啦，喺度。即係我意思即係話你又同埋佢呢個堂家姐拍拖係咪啊？而家係咪拍緊拖？分咗手未？唔算係拍拖吧，我都冇感覺嘅，點拍拖啊？咁佢有冇中意你先？呢個佢堂姐。佢中意我，但係我唔中意佢啊。你唔中意佢，你冇拖住嘛？你同佢講清楚嘛？哦。你唔中意佢，你喺你唔好俾嗰啲誤會佢啊嘛，係咪？但係我每次翻去咧，佢堂姐都想侮辱我喎。想點有咩表現啊？對你？唉，反正就係我翻去咯，佢就總想揾我入佢房間喎。佢話我食過佢咯，要我負責任咁咯。咁你食過未？咁你有冇食過？你唔知嘛？我嗰晚飲斷片咗，印象中就係冇，應該係冇。哦，咁啊有啲水洗唔清喎。佢又話你食過，你又話冇食過。我就印象中我應該就係冇食過，佢就話有，我都冇印象啦。咁冇印象，咁你做咩咯？你話就話你同佢講清楚啊！你話而家我就唔中意你啦，你後生我都唔中意你，依家我就中意嗰啲老嘅阿姨，咁表明俾佢知啊嘛！你話
唉，所以咁啦，我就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，我都唔理佢啦，發信息我都唔會啦。就係話咯，你咪話唔會，你要同佢講清楚，你話我對你冇感覺，咁另外你同邊個拍拖都冇同佢冇關係啦，你必須要同佢斷清界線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做男人嚟講係咪？哦，咁你又係奇怪，你點會中意你嗰隻朋友個阿媽嘅咧？佢咁嘅年齡啊，你90後嘅喎，係咪？係啊，温柔善良啊。你係咪想食軟飯啫？究竟啊？又唔係咁講，我就係中意佢温柔善良、人品好啊。咁你咪睇追唔追到咯？咁嗰隻阿姨對你有冇感覺咧？阿姨應該佢知道我中意佢嘅，但係佢一直都係迴避我啊。咁佢可能係算係一個正經女士吧？可能。但係佢人品好好嘅嘛，並知道我俾蛇咬親咗屁股啦，佢仲想幫我啊吸嗰啲血出嚟嘛。咁唔知係咪佢暗示你，其實佢又對你有意思？正常女人嘅話，都唔會咁。